各位同學，大家好。今日同大家咧去講解翻喺風水學入面咧，喺我哋化解咧兩極嘅通關，即係山星同水星入面咧去做通關嘅過程咧，有啲風水物品咧，我係經常都會用，而咧今日講一個都用得好密同埋好多，亦都係好有呢個功能嘅，就係呢一個紫晶扣啦。嗱，你見到呢啲係一啲紫晶嘅扣嚟嘅。咁我呢一個呢，其實紫晶扣呢有好多變化嘅，因為呢九紫離火呢，咁當然九呢個數就係最好用啦。但係呢，你見到呢，我呢一個呢唔係9個喎，數一數就有幾多個？呢度實際係有2、4、6、8，係8個嘅。其實呢一個九紫晶用8粒嘅話，記唔記得啊？我哋喺講解風水物品入面有分數啊，同埋質啊、顏色嘅。呢度呢係糅合咗有幾樣嘢走埋一齊。第一，因為玉扣係離中虛；第二，紫色；第三，水晶有能量；第三，8呢一個數係咪完完全全配合咗一個叫做8逢9紫嘅特質啊？而入面嘅配搭同埋個配合，我再加埋用紅色嘅繩，即係代表咗呢一個係純粹驅動8逢9紫。而紫晶扣入面呢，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擺法，我哋可以砌一個9宮格嘅擺法又有，或者串起佢，好似我呢一串嘅紫晶扣串起又有，亦都有一啲呢，就係好多你可以砌一個打橫排，即係好似我呢個咁樣打橫一排過嘅9紫晶，亦都得。咁有好多變化，咁所以大家呢，記得啦，學晒成套風水嘅時候，每一個細節你哋都抄低咗佢。9紫晶有好多用途，呢個係 Hanz 用嚟幫人吹8逢9紫，喜慶連連呢個人際關係啦，呢個仔女緣啦，同埋呢就係呢個和合開心，亦都含藏有貴人嘅成分。第二啲環節再同大家詳細講解。咁今個環節講到呢度，咁下一個教學片再見大家。